好鬆散啊！係咯。唉，又自己大鳩住個波。Marcus 真係咁樣諗出嚟。錄緊影啊，講唔到太多嘢。有嘅，阿豪有嘅，阿豪打呢啲嘅。佢唔落去擋嘅號。佢啲龍仔會 cut 啩，係啊，傳得唔龍仔攞咗甩咗。猜咧，其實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傳波要落去擋個 wing。我覺得佢企得太佢冇啦，佢太企得太偏。佢唔擋 Ricky 其實冇收位咯。俾多個 option。所以你見到阿 Candy 後尾練完波問我你打咩位，你都冇人走落去個 wing 個角嗰度，你都拉唔開個場。Candy 啊，佢問我打咩位，因為我成日喺 high。你應該打 high 咯。係啊，你頭先係咁落咗 wing 咯，我唔知做乜。因為冇人落角啊嘛。因為 Vanessa 同埋係咯 ，Vanessa 重疊咗啊嘛，佢兩個變咗 Vanessa 係 high 啦。但係你冇理由俾 Leo 打 high 㗎。其實呢度打 high 有佢嘅好處。有企住射啊，有都可以打 post 啊。我唔使成日撈喺個 high 嗰度。調翻轉，如果 Vanessa 送波，你就要落去個 wing 嗰度。咁我所以變咗係啊嘛。係啦。咁變咗 Leo 就要就啦，咁 Leo 就要就啦。係咯，冇用啊，冇嘢新。嗰啲佢兩個就同一邊成日喺嗰邊有3個，冇可能再出。因為你所以我焗住你落去嗰度。冇嘢嘅，你都可以射下嘅。即係我同講翻點解我會成日企嗰個位。我知啊，我明你講乜嘢，其實我應該打下。我同意你講。因為如果你唔聽嘅話，全緊要。但係如果連我都唔落去嗰個角嗰度咧，個場中間就好窄嘅。個場就好窄嘅。而且個又冇一隻底喺落嚟咁樣 cut 攝影。有啊，邊人就有 cut 嘅，我交唔到俾佢嘅。唔係嘅，如果佢打咗 wing 咧，你行埋中間落去做。有
你俾我，俾我入。係啊，俾啲我同你咁樣，咪中間空啲吉啲。last 間冇人嘞喎。咁佢 wing 啊嘛，佢可以隨時可以掉翻出嚟。你見佢都見。這點解頭先我要係咁落底就因為冇人喺嗰邊過咯。如果喺鏡頭中間咧，如果我哋外邊冇一個跑咧，會再輸多時啲啊。我係焗住跑到隻角度，等佢平衡翻啫。唔係唔緊要啊，我中間多到空位咯，其實我中間一係咧，我係逗後俾你，我俾你逗後，我自己落翻位。係啦，因為你落翻去。That's why 嗰日 Kenny 問我打咩位，你哋都冇人打我嗰隻角嗰度，我咪焗住落咗去咯。係啊，佢哋成日啲追住個波打。仲有2分鐘。但會俾人埋怨㗎。因為頭先係犯一咗啊。係啊，我冇話同佢走埋一邊嘅嚟到。3定4。係咯，所以有得平咧打冇嘢。哇！呢個2分嚟好似啊。哇！犀利！哎呀！幾耐30秒。可以慢打喎，做咩㗎？打得咁快？可以慢打喎，你做咩啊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端！